好，我哋都唔記得，我哋都未整我哋自己個名。咁我哋今日就嚟拍釣魚發燒友啦。我未整過。釣魚發燒友。Hello，大家好。我係哥哥。你係表弟啊？冇人。得，你確定？又冇人玩。梗係有人玩啦，有啲釣魚發燒友都會玩嘅呢啲。睇下有冇人？有冇人咩？睇下有冇人。係咪你個水樽係咪淨可以釣？係咪淨可以擺一條魚啊？咋？係啊。早講啊！呢度擺一條。咁我釣啲大勁啲嘅魚好唔好？邊一個？你揀。多住呢啲啊！所有呢啲點撳啊？咁都得嘅。我啊。多個灣，多個海陸灣啦。開到啊！係開到啊！要開一個。係開一個。咁我哋而家就係呢個玩呢個釣魚發燒友啦。咁我哋而家開始釣啦。嗱，我就唔信呢，我會輸啊嚇！我同你哋講啊，我就唔信我釣唔到條大魚出嚟啊！而家幾多點啊？哇！唔算大魚又唔算細魚，中型嘅魚嚟喎。去到呢個鏟得。哇！佢強力掙扎喎。有時呢，咁而家佢呢就好似想冇晒力氣咁啦。我斷咗啊！唔會斷線嘅。我會啊！磁口箭。爸爸話我個斷咗啊！我知會斷線啊嘛，我諗呢個應該冇乜機會會斷線噶。斷電啦！斷線咪輸咯。呢度鏟得啊！喺度鏟得斷。有機會啦！Yes， 都話有機會啦。多啲。鎖匙咩事啊？釣到條鎖匙咁嘥力氣。好勁。佢話好勁啊！鎖匙。你話呢？鎖匙。都唔係話魚㗎。咪係咯，都唔係魚嚟嘅。嘥我力氣啊！真係，係嘛？係。咁呢？好，開始啦！我哋對開。有魚上釣。我記得咗嗰條。嗱，唔好以為啲幸運鎖匙，我警告你哋。俾魚就得啊！唔會。喂，我見到嗰條魚，個顏色幾靚喎，不過仔魚嚟嘅。哇！係咪魚？翻嚟！魚啊，係魚啊！咩魚啊？粒粒嘅丁嘅。拎佢去買啦。拎去買做咩啊？佢講咩啊？佢講拎去買啊！出手，拜拜。咁我而家再嚟啦，睇下有冇啲兩三星嘅魚啦，係咪啊？係。如果釣到3星嘅魚都好好彩㗎，係咪啊？有魚上釣。入得好啊，好渣。呢條魚一定係細魚嚟嘅，你睇下，都釣唔到。我條一定未魚。我睇到好似，佢開始用力啦。我唔知係咪魚啊？佢冇力啦，扯佢過嚟。魚嚟㗎！
咁大條，要入粒。我哋而家要釣3粒星魚嘛5粒丁都得夠。 5粒星點釣啊？傻嘅！大丁躲掉5粒丁，出手啦！躲地就5粒丁。係大魚，我哋要釣大魚，而且要係2星嘅，係咪？咩大？金！我哋要釣大魚，係咪？係。而家以前要有櫃㗎，係咪啊？咩鬼啊又？你唔好紮咗啲頭髮，你頭先紮住咗。好似翻嚟！魚嚟嘅。入粒丁。入粒丁。 D 嚟嘅，起碼比 C 啊，係嘛？我哋最多可以拍15分鐘嘅啫喎。都揼一粒。哎呀，釣魚啊！快啲！揼5個。嗱，我就唔信咧，我釣唔到條大魚翻嚟。嗱，有魚上釣啊，有魚。紅的嗰啲大魚啦。魚嚟嘅。大丁嗰條係躲地。你食咩啊？可以玩個。咩魚嚟嘅？佢話又係呢一條星雞魚。都唔係星雞魚。都唔係大魚。係咯，都算大嘅，但得1粒星咯。我哋要釣啲好啲嘅魚。好快有魚上釣咋？有魚上釣。係咩？係啊，我同兜拎過去。係個豆嘅。係同兜拎。你好勁！你又紮咗啲頭髮。哇，勁嘢！5星啊，爭啲打到啦！條魚線啦都係，唔緊要，你一次，見到5星嘅魚嚟㗎。5丁。係啊。要5丁㗎。係啊，釣唔到啊，條線斷咗。又係5星魚，我估呢條勁嘢嚟嘅，呢條應該最少有2、3條咁啦。好大又幾咗？都唔錯，幾勁啊呢條！哇，好勁啊佢唔俾捉過嚟啊！係佢唔俾我捉啊！而家俾捉。仔魚嚟嘅，咁快粒粒。見過呢條。粒粒。你可唔可以獲5粒丁？眼瞓。唔眼瞓，你呢？眼瞓。眼瞓，我哋釣埋呢條就瞓啦。我唔係眼瞓啊。咁我問你係咪眼瞓？你又話係。唔係。勁魚！哎呀！我哋商店要買魚線啊！魚線太短啦。要斷多啲啊！
係魚線太短啦，要啲勁啲嘅。要買到。咪住先，等我睇下先。呢個可以釣到2星嘅魚，呢個可以最多可以釣到1星。買啦，好嘛？冇啊！點解啊？其他買唔到啊，唔夠錢啊！呢個買唔到啊，都冇寶箱我哋。呢個係啊，得呢個可以買啫嘛。上面都會有渣得滯喎。買咗一個而家。係啊，你佩戴。冇得㗎。7點幾個都買到。唔買啦。呢個喎。唔買住。係呢個啊？唔買住。斷，呢個有冇斷電㗎？呢個我睇下先。有冇啊？你先等我換先。換我頭先買咗一支佩戴，搞掂，可以釣到2星嘅嘢。好，我爸冇帶電碟咩嚟㗎？喂，你做咩啊？你做咩話？有魚上釣，冇魚啊！有魚上釣啊！多啲嚟嘅。過嚟！妖，又係呢啲無聊嘅魚。而家有幾多個電啊？唔知啊，應該仲有好多電，佢都未話電力不足。電力有魚上釣。電力不足就係對唔嗰啲啊？係啊，都冇顯示出嚟。哇，好勁啊！呢個唔係啊，呢度有掟住。冇寫啊。哇！而家6粒電。唔可以咁，我係話呢一個。冇掟話有魚掟釣啊！唉，真係好難玩嘅呢個。你部電話？我電話喺下邊咯。喺邊啊？下邊咯。邊度？你一陣拎出嚟俾你釣埋呢條魚先。喺邊啊？釣埋呢條魚先。呢條最渣。呢條仔魚嚟嘅。頭先嗰啲係勁魚。係咩？贏啊！贏！咁快筋皮盡。係咪一個丁？你都知道呢條。對一粒。係咯，咁今日時間差唔多，係時候講拜拜啦。拜拜，同大家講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